但係之前咧就會有好多牆面嘅開裂，即係乳膠漆嘅質量問題啦，都係跟進咗有幾個月先完全去修復翻嘅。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楊生。咁呢一集呢，又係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幫香港業主喺珠海嘅新樓單位收咗樓之後嘅維修同埋裝修方面嘅全程自辦嘅呢個過程啦。咁呢，我哋而家睇緊嘅呢個單位呢，係位於珠海金灣區航空新城嘅複式單位。咁呢個單位呢係有2層，跟住樓下同埋樓上呢加埋係會有3個衛生間嘅，因為主人房仲帶埋一個套廁。咁呢度呢係入戶位嚟嘅，咁入戶位隔離呢都會有一個1樓嘅洗手間。咁呢個單位呢，由收咗樓驗樓嘅嗰一刻開始呢，我就一直跟進到而家嘅。咁首先由同發展商去跟進佢驗樓嘅嗰啲裝修質量問題啦，再到維修完之後嘅水電煤開戶同埋煮食爐啊、熱水爐呢啲安裝、燃氣表嘅呢啲安裝流程，即係呢啲所有嘅事務呢，全部都係我一手去幫客戶搞掂嘅。咁呢啲呢都係同我買樓嘅基本嘅專屬服務嚟嘅。咁呢啲燃氣表呢同熱水爐全部都係幫客戶代辦開通燃氣之後呢，就會後期全部係跟進幫手幫業主去安裝翻嘅，包括呢啲煮食爐同埋抽油煙機。咁而家呢個單位呢，佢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嚟嘅，咁佢兩側呢係會有趟門，咁趟門合埋起身呢，佢就係封閉式嘅中廚啦。咁開咗佢呢，又會有個西餐廳嘅廚房嘅功能嘅。咁而家見到嘅呢個現場嘅情況呢，就係已經裝完晒嗰啲，譬如燈啊、冷氣機，幫客戶裝晒冷氣同埋燈噶啦，同埋已經係做完咗全屋訂製嘅呢個櫃噶啦。咁現場呢，仲有少少裝修垃圾，因為而家就係等緊所有嘅裝修訂造櫃呢，做完最後一步之後呢，再去做多一次全屋嘅整體清潔嘅。咁做完整體清潔之後呢，就係會幫客戶去做翻電器同埋家私，譬如梳化、餐台嗰啲嘅入戶安裝同埋送貨嘅呢啲全部流程嘅跟進啦。咁我哋而家可以見到呢，包括楊生可以提供到嘅裝修服務呢，都係自己屋企人嘅生意嚟嘅，所以呢，就會係一條龍都可以好順理成章咁樣去完成嘅，真正係可以達到拎包入住嘅呢個服務程度嘅。咁呢個客呢，佢就係自己揀咗呢個咁嘅風格嘅電視背景嘅呢個櫃啦。咁預留咗嘅係當時發展商贈送嘅55寸嘅小米電視機啦嘅呢個 size 嘅。跟住佢又係做咗呢啲裝飾嘅面板同埋有玻璃面嘅，又做咗啲燈帶嘅。咁呢啲呢，手工方面呢都係 keep 得係好穩定嘅，同埋呢，佢呢個複式呢係2層係咁，樓梯間呢度呢都係做咗收納空間，同埋有門係可以平時係可以隱藏住入邊嘅空間，就顯得冇咁顯得比較企理嘅。咁呢啲呢，全部都係可以去做到。跟住呢啲全屋訂造嘅呢啲櫃嘅環保標準呢，全部都係E0級別或者係 EMF 級別嘅呢啲環保標準嚟嘅。同埋你所有嘅面料啦，同埋你嘅板材、顏色、紋路，全部係自己去選擇翻，跟住出效果圖去幫你現場去砌出嚟，去俾翻你嘅呢個選擇嘅風格去整出嚟嘅。咁而家上到嚟2樓呢，其實都係可以見到佢嘅呢啲裝修，發展商嘅精裝修呢，都係比較普普通通嘅，就冇咩特別之處嘅。但係之前呢，就會有好多牆面嘅開裂，即係乳膠漆嘅質量問題啦，都係跟進咗有幾個月先完全去修復翻嘅。咁而家呢度呢，都係可以見到係
二樓嘅第一個公共衞生間嚟嘅，因為二樓係會有3間房嘅。咁而家我哋先睇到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呢，就係一個套廁嚟嘅。咁呢個客戶呢，佢就係做咗比較多嘅呢啲，包括床都做埋嘅。咁衣櫃呢，佢就係掟咗去背板嗰側，跟住呢度仲留咗個書寫台嘅位，同埋仲有啲玻璃嘅展覽櫃嘅呢個空間喺度嘅。跟住我哋可以睇翻佢呢啲所有嘅床呢，佢呢個床呢，佢係做咗嗰啲懸浮嘅嗰啲款式，跟住所有嘅呢啲燈帶呢，全部都係有獨立嘅撳掣，同埋呢，佢用嘅呢啲板材同埋環保標準，全部都係相對嚟講質量係比較好少少嘅。因為呢啲板材同埋佢嘅手工呢，係非常之重要嘅。板材嘅環保性呢，就決定咗你後期入住咗之後嘅甲醛揮發嘅時間長短，跟住手工呢，就決定咗你以後日常使用嘅質量，即係佢嘅壽命可以去到幾長，同埋表面睇起身企唔企理。咁包括後期仲要做多一次全屋嘅清潔呢，就會將呢啲櫃板所有嘅膜全部撕晒，咁樣就會顯得仲加企理噶啦。咁其實而家呢間房呢，就已經係仲缺，即係因為我已經係幫客戶呢，就已經係裝埋燈，即係呢啲燈呢同埋空調，全部係客戶自己去買翻嚟，跟住我幫佢安裝，或者係客戶。即係譬如你如果同楊生買咗單位，你係冇時間，甚至睇燈、睇空調嘅款式都冇時間嘅情況下呢，咁呢啲我亦都可以全程去幫你搜羅邊啲款式評價高、質量好，跟住買翻嚟全程幫你安裝到位嘅。或者你自己買翻嚟之後揾楊生去跟進，幫你裝修、幫你安裝翻都冇問題嘅。咁其實見到呢兩間房呢，目前就係爭窗簾啦，同埋床褥啦，同埋即係床被單嗰啲4件套就可以入住噶啦，就已經係去到呢啲程度嘅。咁其實樓下客廳同埋餐廳呢，就已經係爭餐台啦、梳化啦，同埋窗簾啦，同埋平時屋企嘅嗰啲裝飾品啊，同埋生活用品都可以達到入住嘅呢個標準噶啦。咁跟住落嚟呢，咁譬如呢個單位呢，仲會係有啲手尾未跟進嘅。咁譬如呢啲櫃呢，譬如有啲瑕疵啊，或者係仲爭啲咩零部件呢，我都會繼續去催促翻施工嗰邊嘅。咁直到所有嘅呢啲櫃完全係搞掂晒啦，搞多次衞生，搞完衞生之後呢，咁就開始去淘寶或者係客戶自己去線下嘅實體店度搜羅啲家私軟裝，咁所有嘅嗰啲配送地址同埋聯絡人呢，都可以填楊生即係我嘅信息。咁所有嘅收件送件，包括如果需要安裝同埋需要售後嘅呢，我全程係會幫你哋去做到入住嘅嗰一刻，甚至係你入住咗即係入伙咗之後呢，因為你大多數香港朋友都係未有正式退休，所以未有長期翻嚟居住嘅情況下呢，咁可能都係1-2個月或者係1個月翻嚟2-3次嘅情況。咁平時呢，你哋都可以譬如你呢個禮拜6日要翻嚟，咁提前2日同楊生講，咁我哋可以幫你安排埋日常嘅保潔，咁你翻到嚟呢，就會有一個乾淨舒適嘅環境嘅。咁或者係平時如果係因為廣東比較潮濕，如果係有啲電器需要維護或者係閂窗開門呢啲呢，都可以揾到我嘅，因為呢啲呢全部都係買樓我自己可以做到嘅專屬服務嚟嘅。咁基本上呢個單位嘅情況就係咁樣啦，目前就係爭櫃嘅訂造櫃嘅收尾，同埋搞多次全屋嘅清潔，然之後呢就可以開始裝窗簾，裝完窗簾掃晒啲塵，再掃多次打轉嘅嗰啲塵之後呢，就係買梳化、餐台、軟裝嗰啲家私翻嚟，電器，咁就可以入住得噶啦，就可以舉辦入伙儀式噶啦。
咁之後呢，如果係有客戶就算係唔係同楊生買樓嘅都好，亦都可以同我喺我嘅channel 喺我嘅影片底下可以求助楊生。如果你係有單位需要裝修或者係跟進嘅呢，都可以諮詢楊生嘅，或者係想睇邊個區域嘅樓盤探盤咁。即係其實大家如果關注楊生比較長時間，都知道楊生其實就係好中肯嘅角度去評判每一個樓盤嘅優缺點嘅。咁如果係想了解近期嘅邊個好火熱、推得好爆嘅樓盤呢，都可以隨時私信或者係喺影片底下留言俾楊生嘅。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